今日就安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，咁呢一部咧就係 Loa 嘅80係油車。好啊，初步感覺有咩唔同咗咧？問問車主先。唔好意我，冇，爽咗咯。係轉油。直去咧，係啦，直去。係啦，感覺爽咗。咁而家上車個力度會唔會有唔同咗？有啊，唔使咁高轉咯。係有力嘅，有力嘅，2000轉都慢慢衝住上嘅，唔使話喺度3000轉。直去。係咪有 feel 啊 ？OK 啊，衝住上啊，係喎，又唔使咁大。同平時好唔同啊！周嘢，我一上緊車唔係落，而家唔係落車喎，大佬，係上緊車，我收油都有少少衝上去喎。平時我起碼要 keep 住2-3千轉上啦，而家我唔係落車啊嘛，上。係啊，家陣係喎，係有 feel 喎。掂住都有。真係冇錯。只需要解除油門限制，架車就精神爽利啊！你部車都可以㗎，快啲預約安裝體驗下啦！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